港中華文化發展聯合會主辦，小嘴巴大世界。以下內容含有間接宣傳。聲音鎖匙，打開無窮驚喜。世界隨意門，葉詠詩。嚟緊呢個鐘頭呢，除咗我之外，當然亦都會有兩位小嘴巴啦，年輕嘅聲音就住中華文化嘅主題同我哋分享嘅。今集出現嘅呢，就係黃安儀同埋張雪丹，帶嚟就係茶文化呢一個主題啦。咁啊，將時間交俾兩位小嘴巴啦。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今日嘅小嘴巴大世界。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嚟自風采中學嘅黃安儀。大家好，我係嚟自風采中學嘅張雪丹。雪丹啊，你有冇飲過功夫茶呢？想請我飲奶茶？做緊節目喎，遲啲先啦。唔係啊，你誤會咗啦。我講緊嘅係喺2008年被收入第2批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代表性項目名錄嘅潮州功夫茶，係工藝嗰個工啊。唔怪得知，仲以為你突然之間派福利添。咁你講嗰個潮州功夫茶有咩特點呢？點解會成為咗我哋嘅非遺項目啊？見你咁想知，不如就有請專業人士同我哋分享下啦。我哋今日非常榮幸邀請到國家級非遺潮州功夫茶藝香港傳承人、香港潮汕傳統文化協會創會主席蔡漢武老師，同大家分享有關潮州功夫茶嘅知識。歡迎蔡老師。蔡老師，請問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潮州功夫茶嘅起源同埋歷史背景呢？好啊，潮州功夫茶呢就起源喺明代呢，就改用呢個紫砂茶壺嚟泡茶嘅方法嘅。潮州人呢，就因為經營茶葉嘅買賣同埋習以為常咁嘅飲茶方法，知道用小壺小杯嚟沖泡呢係好容易發揮到茶湯嘅美味嘅喎。累積咗咁多個豐富經驗，所以呢就有稱為功夫茶嘅泡茶模式嘅。咁其實我哋啱啱都聽到啦，由明代呢個紫砂茶壺泡茶，細茶壺可以發揮茶香咁樣去傳落去。咁所以其實係咪潮州功夫茶嘅發展過程之中都有受到唐代煎茶啊、宋元代點茶，又或者係其他煮茶文化嘅影響呢？冇錯嘅，功夫茶呢係有受唐代煎茶同埋宋代點茶嘅影響嘅。例如呢，佢啟發咗潮州人喺功夫茶所用嘅茶具啦，同埋細心嘅沖泡過程啦。咁頭先你提及到細心啦，我都諗起其實功夫茶嘅功夫喺潮州話呢，好似有啲特別嘅意思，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呢？好啊，潮州話功夫呢就唔係單單呢就係講作事嘅時間，即係做嘢嘅時間嘅，而係講善於其事嘅功。功夫茶嘅字呢係指工序細緻同埋用心嚟泡茶咁解嘅。原來功夫茶係講緊用心，咁即係潮州人其實都好注重或者係好在意我哋喺茶之中去聯繫大家嘅感情啦。咁我都成日聽到潮州人會講起有閒嚟碟茶，或者係茶博人情厚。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下呢？有閒嚟的爹，我特登用潮州話嚇，因為咧潮州呢個的爹呢個咧係一個俚語嚟，口頭語嚟嘅，即係有閒嚟滴茶咧，就等於我哋廣東人咧就話，你今日食咗飯未啊？得閒嚟飲茶啦，好唔好啊？即係因為咧可以見到潮州人呢待客之道咧，主要都係以茶敬客。泡茶時咧，雖然啲茶葉咧有陣時好貴重，味道咧好濃厚㗎喎。但係咧，佢都會謙稱話啲茶好淡，味好薄，唔成敬意。咁咧最重要咧，主人家咧就係親自嚟泡茶嚟敬客嘅友情嘅。所以咧，我哋咧就茶薄，但係人情厚嘅意思喺呢度嚟嘅。頭先講到啦，呢一個嘅有閒來的茶啦，喺潮汕嗰邊就好似得閒飲茶，都諗起其實廣州其他地方呢都有屬於佢哋自己可能飲茶嘅文化。咁所以都想問下潮州功夫茶同其他地區，例如係福建啊、日本茶嘅茶藝特色味道有冇啲咩唔同呢？譬如話茶味嘅濃淡都會有分別咁樣？係啊，潮州人早期呢就係沖泡福建嘅岩茶同埋觀音為主嘅。味道咧就比較偏向於濃厚純一啲嘅，咁因為咧近期呢幾廿年呢，就潮州本土咧特產咗一種咧叫鳳凰單叢嘅，有好多新品種嘅開發，呢種品種咧就主要咧就清香為主嘅，
功夫茶咧比日本茶藝咧就較少儀式感嘅，着重於飲茶時間彼此嘅融洽相處同埋關懷，同埋一齊欣賞茶湯嘅品味嘅。咁先頭都有講到茶其實係有唔同嘅品味啦，咁即係代表我哋沖茶嘅步驟都好重要。咁我都聽聞古時候啲儒雅人家佢哋會有茶童啦，咁點解我哋要特登請茶童嚟泡茶呢？好簡單啫喎，因為喺古時候咧，泡茶嘅水源同埋煮水嘅資源咧，比現代咧就落後嘅。而家我哋咧泡茶咧，我哋可以就咁買啲蒸餾水，開個水喉。煲水咧，我哋有個電爐去煲，所以咧以前咧就喺水源同埋係煮水嘅時間咧，要花好多時間，同埋包括咧打水啦、開爐啦，同埋清潔茶具啦，所以咧就一定要有一位茶童嘅幫手嘅。咁我記得咧，我喺西漢時候咧，就有一個王寶一個古人咧，佢寫咗一篇文章咧，就係有關童藥。呢篇童藥好得意嘅，就係技術咧，就佢嘅主人同埋佢嘅茶童嘅合約內容咧，就有關咧佢哋點樣要做茶童嘅喎。佢咧入邊寫住咧，你咧就烹茶咧要盡具嘅意思，就係話咧你要煮茶同埋整潔啲茶具，同埋去一笪地方去買茶。咁呢個咧，我相信咧係全世界咧第一個呢個勞動合同啦。而呢個勞動合同咧係有關於茶童嘅。咁想問下咧，呢個茶童有冇話邊啲人會做啊？或者古時候比較多人會做呢一項嘢咧？我呢個係冇特定嘅指定嘅，係隨呢個主人家咧去教導佢嘅嗰啲侍從啊，佢去學習好簡單啫，唔係話好複雜，唔同而家咧個茶藝個咁多複雜嘅情況嘅。咁先頭我哋聽到蔡老師話茶童有好多工序，或者係泡茶好多工序需要茶童做啦，譬如話買茶啊咁樣。咁但係我哋而家係咪都好似以前泡茶咁樣咁複雜或者咁麻煩呢？喺而家嘅世代咧，因為咧嗱水源咧，我哋可以好容易揾到嗰啲乾淨水源啦、泡茶啦。咁同埋咧，加上咧近代咧工藝咧，嗰啲茶藝師咧發展咗好多流程啊。尤其是頭先我哋講到功夫茶嘅流程已經係好簡單簡化咗，教你哋點去泡一壺好茶噶啦。咁我哋想請蔡老師分享下，你自己最中意嘅茶係邊一款呢？嗱，如果講茶咧，我咧就比較上多元化一啲嘅，六大茶類咧我都好喜歡嘅，就包括咧青茶啦、綠茶啦、黃茶、白茶、黑茶。咁如果係咧，因為係比較上功夫茶咧，就好明顯發揮到呢個岩茶同埋青茶嘅香氣啊，所以咧我主要注重咧就係飲呢個烏龍茶嘅，同埋呢個青茶。咁我哋而家成日都市面上可以買到呢啲茶喎，咁我哋自己喺屋企好細心或者用一段時間去泡好一杯茶，同我哋而家年輕人啦，喺便利店啊咁樣買一杯嗰啲即刻就可以飲嘅樽裝嘅或者係紙包嘅茶，咁你覺得有啲咩唔同呢？我當然有唔同啦，樽裝紙包嗰啲係已經預製嘅茶啊嘛，係冇加入你自己個人嘅功夫㗎喎。因為功夫茶咧就可以咧發揮到咧你個人嘅創意嘅，尤其是年輕人有陣時咧，你中意飲濃啲嘅同埋淡啲嘅，咁你係紙包啊罐裝飲品咧係做唔到啲效果噶嘛。咁如果你自己泡咧就可以濃厚適中啦。咁我都有睇到咧，有啲人會將李茶、綠茶去融埋一齊，成為咗一個新嘅飲品咁樣推出市面啦。咁你覺得其實唔同茶溝埋一齊飲呢種飲法常唔常見呢？定係而家新一代先至會出現？對於佢嘅味道啊、香味會唔會都有影響啊？唔同茶類咧，我係唔建議你哋混合埋一齊嘅，因為咧兩個口感完全唔同嘅。但係咧配合嘅咧，我哋配味嘅話咧，某一種茶葉，好似頭先係茉莉花咧，就配一啲綠茶咧，又係唔同喎。所以咧就係啲配搭嘅問題，呢個比較講究一啲嘅。好，咁都好多謝蔡老師同我哋分享咗咁多關於功夫茶嘅背景資料。咁我哋休息下，陣間翻嚟繼續學習下潮州功夫茶嘅沖泡技巧啦。世界隨意門葉詠詩。今
今集嘅小嘴巴大世界，兩位年輕嘅小嘴巴呢，竟然對於中國嘅茶文化啦，尤其是潮汕功夫茶呢，非常之有興趣，所以請嚟專業嘅嘉賓同我哋分享啦。繼續將時間交俾黃安儀同埋張雪丹啦。歡迎大家翻到嚟小嘴巴大世界嘅訪談節目，繼續有請蔡老師同我哋分享下香港非遺傳統手工藝入面潮州功夫茶嘅沖泡技藝啦。冇錯，蔡老師，你師是潮州功夫茶藝傳承人陳香白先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潮州功夫茶標準嘅沖茶步驟呢？例如有聽過啲關公巡城啊、韓信點兵，其實具體係點樣嘅呢？望文生義啦，關公巡城同埋韓信點兵呢，係點出咗兩個歷史嘅人物。咁其實呢，為功夫茶呢，就係用兩個威武嘅歷史人物呢，生動呢，就將湖內嘅茶湯呢，就係好容易用生動咁解釋俾大家聽。關公巡城呢，就借助咗關公巡城嘅意思呢，就係將湖內嘅茶湯循環咁均勻咁分喺每一杯嗰度，咁所以呢，我就叫關公巡城。如果將茶湯呢滴盡出嚟喺個杯嗰度呢，我哋叫韓信點兵。點兵嘅意思即係形容呢，將茶湯逐滴逐滴咁點光係出嚟擺個杯裏邊嘅。原來我哋喺巡同埋點呢兩個字已經透露咗關於沖泡茶藝上面嘅小技巧咯。咁我哋不如就講下喺選擇茶葉嘅時候，我哋會考慮邊啲因素？喺選擇咗茶葉裏邊呢，以前我哋飲茶呢，主要都係為咗醒神同埋消滯啊。咁近代呢，就我哋發展咗好多個品種嘅。咁而家呢，我哋頭先我講咗呢，有鳳凰單叢啦，因為品種呢就有好多嘅，有唔同嘅花香、果香，口味多咗選擇。咁啊，主要呢就係以個人嘅喜愛為主啦。咁講到醒神消滯，咁其實咧，我覺得年輕人都可以嘗試一下。估唔到呢，茶仲有呢種功效，而唔係單純呢，可能平時品下茶咁樣閒情逸致，原來都有咁多嘅功效㗎喎。咁所以都想問下呢，其實唔同嘅茶葉，譬如話係有啲生茶、熟茶，對於功夫茶嘅沖泡效果有冇影響呢？係有噶，係唔同嘅茶葉嘅種類呢，係有唔同嘅沖泡方法嘅。咁樣呢，就係可以發揮到佢茶葉嘅特性嘅。因為功夫茶呢係用小壺小杯嚟沖泡，就好容易去掌握同埋調控咗適合個人口感嘅茶湯㗎喎。例如你剛才講到呢，有年份嘅茶葉，好似熟普洱呢，咁我哋呢就會用略為高嘅水溫嚟泡茶嘅。但係當用啲新鮮嫩一啲嘅春茶啊，或者係龍井之類呢，我哋會用一啲略為低啲嘅水溫嚟泡茶嘅。咁呢啲就係功夫茶一種調控嘅技巧嚟嘅。原來就連水溫呢啲咁細微嘅唔同都可以影響到茶嘅品味喎。咁蔡老師認為喺享用功夫茶品茶嘅過程之中，我哋對於茶具嘅選擇又有幾重要呢？譬如話先頭講到小壺小杯啊，又或者係我哋用啲比較靚嘅茶壺、紫砂壺等等，唔同嘅茶具對於茶嘅味道同體驗會唔會有影響呢？係有㗎。唔同嘅茶壺同埋茶杯呢，都係有佢哋嘅特性嘅喎。沖泡濃醇嘅普洱茶嗰陣時呢，我就喜歡用一啲厚身一啲紫砂壺。咁點解呢？就係因為厚身嚟呢，咁佢可以保溫咯。咁保溫嘅特性呢，就可以發揮到呢個普洱茶嘅香氣噶啦。咁啊，沖泡綠茶龍井嘅時候呢，我就選用啲輕身嘅潮州手拉珠泥壺啦。因為佢薄輕，所以咧佢散熱快，就唔會悶住嗰啲茶葉，累積啲茶湯嘅濃度嘅，就可以發揮到龍井本身嘅香氣。由此咧引申出，我哋咧譬如飲而家鳳凰單叢呢種特產咧，佢係主要以花香同埋果香為主噶嘛。咁我咧就係沖泡用潮州功夫茶藝嚟沖泡功夫茶嘅時候呢，如果我選擇呢就係鳳凰單叢呢，我就會用一啲薄身嘅潮州嘅手拉珠泥壺嘅。咁我都聽到一句說話呢，就叫一壺二盤三杯，壺小杯白茶熱。其實除咗壺之外呢，杯會唔會都有講究嘅呢？係有嘅。咁好多杯呢，大家要留意到呢，因為茶湯比較熱，
咁啊，潮州人咧係好早嘅時期咧，清初咧就已經發展咗一種杯咧，就撇口嘅。咁嗰個咧杯口咧好似喇叭形咁嘅。咁你當你飲嗰陣時咧，就可以好輕易將茶湯嚟散熱咯，就唔會咁熱咧落到個嘴巴咯。哦，咁即係比起